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個《使徒行傳》嘅。咁啊，《使徒行傳》咧，我成日都講咧，好似路加福音嘅下集啊，因為其實都係路加醫生所寫啦，而個讀者咧都係咧提亞非羅大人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，《使徒行傳》咧就好似一個新約中覽咁樣樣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喺新約裏面咧嘅書信咧，即係好多嘅卷書咧都係由保羅所寫啦。咁有雅各啊，有彼得啊，有猶大，有一個不知名嘅主僕啊，就寫希伯來書啊，咁跟住仲有約翰啊所寫嘅。咁而喺保羅裏面咧，咁樣咧佢就有啲唔同嘅書信啊，即係監獄裏面嘅書信，啲係訓練下一代嘅書信啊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而睇《使徒行傳》嘅時候咧，我初頭睇咧，哇，真係好迷失嘅，即係佢唔知佢喺呢度去咗邊度啊，嗰度成啊等等。但係我哋咧去揾翻《使徒行傳》相關嘅地圖咧，其實就係保羅咧，佢傳福音啊，唔同嘅路線啊，佢走遍唔同嘅地方咧，網上都有呢啲地圖嘅。我哋一路咧望住個地圖，一路咧去讀《使徒行傳》咧，就好似睇住地圖去旅行咁樣樣。咁樣咧就成個咧即係嗰個過程咧就立體好多，我覺得就真係好正。可能咧，如果我哋再配合埋 Google Map 咧，哇，可能就又有另外一番嘅體驗，即係我下次都試下先。